希望今日唔會出事啦。琴日斷線啦，希望今日唔會啦。唔知喎，死亡。係啊，尋日我跌，I don't know. I don't know what happened yesterday is that network is that 我自己嗰個我知啊，我知我嗰個咪係開咗，你哋把聲冇出現啊嘛，冇咁就 OK 啦。走走啊糖，走走警方啊，走走大哥，走走番茄。等咗我好耐啦，我哋而家喺度 set up 緊啲位置啊，等咗陣啊。どうしよう待ちでください。妒忌啊，妒忌我識講日文啊。好彩你把聲唔出街咋，阿鬼。遊龍係咩樣？終於等到台主開台啦，但係都仲要再稍等一會啊！我哋有一位大人，佢啱啱先至成功湊完啲怪獸返屋企，所以要等多陣啦。同佢咩係海雞湯？問阿鬼啊，阿鬼話係海雞湯嘅。不是我說的海雞湯。小心噴血唔會啊！我最多翹埋雙手等佢表演㗎咋，我係唔會噴血嘅。就做啊 IH， 你有個小小嘅驚喜，等多陣啦，等多陣先再俾一個驚喜，未正式開台啊！又有阿媽同嘟姐係呀，你說得很對呀。今日我覺得吐血嘅唔係我，係咁多位觀眾。我有咩所謂啫？未啊，鬼你未入到啊！有咩驚喜我都唔知啊！講定晚安先，我一思面啊晒。琴日見識過，今日再嚟多次。誒，仲未 share 㗎，原來我哋。我哋 accept 咗 collect， 但係我哋未俾人 check。我見唔到嘅點解？我聽到我出面有啲小朋友喺度尖叫緊啊！已經放學啦，啲靚仔。你唔記得執翻條鈴？冇錢啊嘛，你俾錢我咪買咯個 collab。幾點放學我唔知啊，我又冇小朋友。我條 link 喺另外個，唔緊要，我 send 多次條 link 俾你哋。我唔同另外啲人嘅，我準備好晒牛咗喺度噶啦。
我本身已經好任意講緊嘢。起㗎，係，鏈仔出咗嚟啦。呢個1080嚟㗎啦，顯世界唔關我事啊！我呢個已經1080嚟㗎啦。我也沒有犯法呀？點解遊龍我仲未見到阿鬼嘅？走啊添啊，走啊卡西哥！唔係咯，擺到明就係阿鬼你歧視我咯，你唔俾我睇，你隱身。你喺我個畫面度隱身，好差啊！熱電啊！我就係睇你個直播，我完全見唔到阿鬼嘅，點解 ？Disgusting 啊！我要 refresh， 點解？啊，因為個推地。而家阿鬼嘅顏色好奇怪。唉，仲要搬走我，好差。其實都唔係啲咩驚喜，再送又送20分，你會唔會窮死㗎？你把聲未出街啊，鬼！啊，唔係喎，喺另外一邊你出咗街咯 ，OK？唔係啊，你哋把聲未出街㗎。今日阿鬼有人問你今日玩唔玩波子棋啊？係啊，唔玩啊！阿鬼個地好難退。唉，搵我遊龍遮住你心口啦！面篤西，面篤西我明話，係，你互相做對方嘅遮醜布啦，你哋。我可以的，仲有個人未開台添，唉，轉場。係，仲有個人未開台添，唔記得開台啊，係。等陣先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多謝啊警方嘅20個訂啊，有食花有獎樂啊，早啊試我。食花有獎樂啊，我係咪預埋我㗎？預埋我㗎，嗰餐飯有冇我份㗎？我上嚟食啊！等你食飯，誒喂，唔記得俾翻把聲出嚟添，啲聲錯晒，Oh my god！啲聲錯晒，唉 ，Oh my god！我哋有爸爸，好多謝啊 ！Oh my god！早晨啊，大家。點解我冇份㗎？食飯，好唔開心。點解我冇份㗎？食飯。你嗱，而家你把聲咧出咗街啊！咁我哋負責送飯嗰個叫警方。咁我哋喂，點解我冇得食飯㗎？點解要餓我？點解我係咯？點解嘅？好差！呢啲台嗰啲人好差。係咯？點解嘅？好差！呢啲台嗰啲人好差。阿松你係唔會中㗎，你已經有啦。有訂嘅人佢唔會再中㗎。有訂嘅人佢唔會再中。開到啦，應該。好差！阿芝娜你條尾好煩。早而家幾多點啊？早晨。好過分啊！呢個人。我可唔可以敲下我道門啊？敲咗啦。有開咩？我有回音。係喎。有開咩？
我有回音。OK，我點解 accept OK， OK，搞掂。OK， 太勁啦，太勁啦，搞掂啦！大家今日係唔使旨意睇到，唔需要旨意睇到塊板啊，因為俾阿 Tina 遮住咗。去睇阿 Tina 幾大隻。又我錯啊！我錯咯。唔係話咁你大隻都錯啊 ？OK 啊，唔緊要嘅，明噶啦。嗱，我為咗俾知道阿 Tina 先係主持，我放大啲阿 Tina，即係佢條尾係咁打阿嘟姐咯。我參賽者嚟噶。主持嚟參賽。你有消失過咩？喺我嘅直播消失緊。我哋成班人係未見到個主持人嘅，淨係見到你哋3個嘅啫。咩話？你睇阿 Tina 係最大隻噶。兜佢爆肥啊嘛？咁又唔好咁講。誒，點我跌咗去嘅？等我執個位置先。捉得乜地？原來今日煲海雞湯。係啊，好早啊 ，Mimosa 早啊 ，IH 早啊，咁多位早啊。點解 Mimosa 咁熟嘅個名？係咪阿莎莎咯？哦，佢叫 Mimosa 咩？唉，自己啲 friend 都唔認得，好差。莎莎，咁啊，多謝效果嚟嘅，唔好理佢哋。Timothy 嘅100 cheers。多謝家姐哥送咗一個手。好啦，全部有係我冇噶，係我冇噶，唔玩。咩話？哇！唔緊要，你而家玩唔玩啫？一陣間你班人費一個都好，唔該你掟個過去啊！條女黐咗先啊！佢黐撚咗先啦！一陣間我唔知道會做到啲咩出嚟噶，救我啊！我突然間覺得我今日個解操好危險。點會啊？你對住我係唔會捨得講粗口噶，我咁人見人。我哋一陣間就會天下條尾定死人，到底啊，係啊，係咁打落去。咁啊，嗱，咁咧咁多位早啊，咁啊，我係23小時半馬師玉啊。咁今日啊，3位來賓啊，哇，呢個陣容犀利啦。咁啊，由佢哋3位自我介紹一下先。咁啊，邊個先？我好想講一樣嘢啊，點解個退地退到我個心口有金？阿 Tina 搞到我而家好似因為你哋你條地胎同你個背景炒咗色咯。如果用藍色嘅話，然之後油龍會個身冇咗咯。仲好意思講你哋好煩啊啲聲。有啊，阿 Tina 個台度睇喎。你睇下呢個組合幾得意，幾有趣。你哋啲色好麻煩啊！你地聲咩地聲？我唔知你講咩，我黑色噶喎。點解油龍冇事噶？我都係藍色，佢又係藍色。係你心口條胎幾時變咗做藍色啊？你自己講。改嘈我將你變黑白色。背後嚟，笑死。OK， 好，大家好，係啦 ，Sony 至靚嗰個，歐美省港澳大灣區。人見人愛，冇廣東話語係美少女 Vtuber Sony，就係我都唔想啊，個檔太長，冇辦法。我發現我同阿媽係左右調轉咗噶。多謝夏末美台啊呢隻豆。多謝夏末，同埋多謝 Timothy 喺Sony度放咗100 cheers 啊！好嘢，好啦，好啦，咗啫，調翻轉咪得咯。好啦，咁啊，喂我，好啦，下一位，幫你收拾，自我介紹下啦。到邊個啊？邊個啊？嘟姐，到邊個啊？啲錢啊？我啊？你啦，好，我哋今日玩完啦，加油啊！你大家 ，OK， 吓，拜拜。自我介紹真係你個自我介紹咁樣嘅，走啊，係咁噶啦。哦，係咁噶，咁噶啦。好，你想噶？下一個，你哋幫我介紹晒啦，我有咩好講啊？我幫你介紹，嚟自印度省港澳粵港澳站，省港澳印度咖喱係 Vtuber， 哇，靚啊，個名真係正，勁。個個嘅 title 長到水蛇春咁樣嘅，唔見咗，印度啊，埃及唔見咗，埃及唔見咗，好想開始救你，唔係印度再埃及繞後。OK， 好，仲有一個，係大家好，我係賢良淑德入得聽，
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嘅阿 Tila，多謝大家。咁短嘅，冇啲霸氣咁細粒嘅嘛？有夠屈機，有夠屈機。好啦，太長阻住人哋開始。今日啊，呢個海龜湯嘅組合啊，哇，真係有夠犀利嘅。點解人哋玩係海龜啊？同我玩係海雞。咁我係賢良淑德啊嘛，早啊。咁陣間就睇下到底呢個海龜湯會唔會俾你當成雞啦 ？OK， 好咁啊。咁咧，今日咧個海龜湯咧係有少少特別嘅，同先前兩次嗰兩隊咧係有啲唔同嘅。咁啊，首先講翻原有嘅嘢先啦。咁我哋今日嘅海龜湯咧，一如既往係會有5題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你哋要去盡量還原翻個古仔啦。咁然之後咧，觀眾咧係可以攻擊你哋噶。喺我嘅直播度咧係會有一條血疤喺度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咧，觀眾咧喺我嗰個直播度咧，用忠誠點啊，有一個叫 special attack 嘅嘢咧，就會扣你哋血噶啦，每次扣10滴。係啦，如果扣晒嘅話咧，咁已經有人扣啦。如果強烈建議扣晒嘅話咧，咁咧你哋就冇辦法進行任何提問，就只能夠直接作答啦。我一睇要知答案啦，難度喺邊？不過咁亦都有啲人好好嘅，我裏邊咧亦都有個叫做 special help 嘅，咁即係去補血嘅，咁但係補咧就只係補5滴嘅啫，咁所以咧你哋要限時之後咧，不停咁喺人哋嘅拉扯之下咧，去揾到你哋嘅答案翻嚟啦，還原翻。冇難度。好，有我喺第二樣嘢，好多謝 Live 嘅 follow 啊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啦，你哋咧係難啲嘅，點解咁講咧？我俾大家睇下啲乜嘢咧，就係睇呢個先。係啦，喺我嗰個直播度咧，你會見到有一番獎嘅抽獎喺度嘅。咁啊，呢個抽獎咧就係話你哋啊，當個題目已經即係知道咗題目之後咧，咁啊就會去抽呢個一番獎，然之後咧。抽中嘅內容裏邊啊，有可能咧係會有限制你哋解答嗰個限制你哋提問嘅次數啦，或者只限邊個人提問嘅啫。所以啊，你哋啊就要好好珍惜下你哋嘅提問次數啦。呢一度有冇問題？我開頭已經知答案啦，已經知啊嘛。OK， 既然係咁啊，交晒俾阿鬼。咁我哋啊就係時候第一個問題就係。有冇超能力啊？有冇異能？我問咗先，有冇異能？偏接到靈異事件。好，首先要打斷咗你哋呢個第一個疑問先。我哋所有嗰5條啊，係冇任何超能力或者靈異相關嘅。OK， 咁我唔佢表示退出海龜湯啊！首先今日揾完我哋係啦，咁咧而家咧阿 Tina 同埋鬼鬼同埋姐姐都收到個 PDF 噶啦，應該就或者你如果未收到嘅話，喺個 chat room 裏邊喺我哋個 chat 度咧就會有個 PDF 啦，咁裏邊係會裝咗個題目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可以開始我哋嘅第一題啦。OK， 咁我先同大家講下先啦。我個台把聲梗係我大聲啦，我嗰個台。喂。好，咁第一題啊，就係咧，男人啊，有條麻甩佬啊，每日翻屋企啊都會搭電梯啊，但係咧佢只會搭到10樓嘅啫。不過啊，如果嗰日嘅天氣咧唔好嘅話咧，佢就會搭到去20樓。好啦，咁你哋就要喺呢個內容裏邊抽絲剝繭，還原翻整個內容出嚟啦。開始。唔好意思，問題係咩話？咩話？你有 PDF 啊嘛？嗱，自己收完我哋嘅課區，呢個計唔計問題啊？呢個係乜嘢啊？條題目係乜嘢？題目交喺呢度。我為咗唔見你個台有開嘅，我為咗方便大家，我已經喺個 DC 嘅 chat 度。有個 PDF 喺度。條題目係乜嘢？我唔知啊，但係條題目卡喺呢度咯。係有咩條題目喎？喺邊啊？DC 呢個回合，呢個組合真係一流啊！
冇過嚟睇嘅，即係喺 chat 度，chat 冇嘢嘅喎，得 DC 個 chat 啊 ，DC 點會冇嘢？有人都好多嘢喎，都收到，係你收唔到。我就得2嚿嘢啫喎，邊2嚿嘢啊？你講等陣先，你沒有權限讀取呢度嘅。你去直播室，你去直播室，我咪喺直播室咯。然之後望下佢個 chat。佢話我冇權限睇啊，抵權限嗰嚿嘢打落嚟嘅師傅下載啦。唔緊要，我 PM send 咗俾你啦，我 PM send 咗俾你啦，直接 send 俾佢。你 PM 有咩？係啊。有啦，睇到啦，係節目效果嚟噶嘛。咁而家嗱，知道題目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準備啊，抽我哋一番獎先啦，你啊，咁我哋咧安全至上咧，熬翻幾嘢先，可以。好啦，睇下有冇人話想揀咩顏色先。藍色係嘛 ？OK， 我哋就揀遮住咗嘅藍色啦，嚟啦，仆街啊！去 F 上係咩啊？係咪唔係 G 我哋爭少少啊！本身 G 嚟㗎，應該要。我就諗緊 F 定 G， 我唔記得咗啊！都啫，係 G 啊。點解會咁㗎？咦，等陣先，點解？係咪我嗰度冇 show 俾人哋睇啊？係啊，所以唔係我嘅錯咯。哦，咁啊，咁我先稍微搞一搞個抽獎位先啊。咩嚟個抽獎位？我慣㗎啦，通常打開藍色即係我覺得我食晏屎㗎，我慣㗎，冇可能。唔緊要，anyway， 咁啊，而家你自己私底下係見到嘅，就係咧，阿嘟姐只可以係你問啊，係咪？然之後成題就係可以嘟姐問㗎咋？係啊，就係嘟姐問，你只能夠引導佢去提出問題。OK， 你哋簡單，我唔需要引導，嘟姐交俾你啦。吓！我俾嘟姐，你知唔知我而家俾緊嘟姐機會啊 ？In 嘟姐 we trust， 係啊 ，In 嘟姐 we trust， 唔係我玩就玩快完啦，係咪先？我已經即刻知答案啦。好，等你表演，想見識下，請你表演，開始你嘅表演。個人太高調唔好㗎，我哋有5題喎，俾1題最簡單嘅你 show off 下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你而家搭咗先啦，個男人搭車去10樓啊！佢先識飛，佢話搭車去10樓啊！你搭咩車啊？直升車。佢個車出咗意外。你哋係咪開始緊提問嘅？未啊？OK，我哋討論緊。OK。如果天氣咩啊？當天氣唔好，佢就會搭到20樓。是但啦，做火箭都冇問題。我開始睇下啲觀眾講啲咩。是但啦，坐火箭都冇問題啦。你 OK 真係嘅，讀死咪。你開心就好啦。天氣唔好搭到20樓啊！個答案顯而易見嘅，都只係俾你問，係時候顯示你嘅智慧。所以係咩？每日翻屋企搭到10樓，天氣唔好搭到20樓。你知嘅，咁阿古 Sir 你解答個答案出嚟。我都覺咯，知又唔講好差，喺度嘥我時間。我仲講時間啦，睇下先。咁你答咯，你講咩時間啊？係咯，仲有咩做啊？我哋特登個男人係咪 Doctor Strange 啊？唔係，等下先，唔係你問嘅喎，所以呢個問題唔算。係喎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問下佢係咪 Doctor Strange 啊？嗱，偷問嘅話扣你10滴啊！有咩問題？你問下佢係咪去揾人啊？佢係咪去揾人啊？唔係。佢係咪20樓要做啲嘢㗎？嗱咩啊？人題目咪寫到明，佢每日翻屋企都要上10樓，然之後佢冇講話有冇嘢做㗎，佢可以去20樓都有個屋企㗎。跳樓咯，即係跳樓啦，係咪啊？好灰，跳樓咯，好長灰，你冇挑戰我啊！唔係，但係佢上20樓咧，就基本上都係得一個原因去做嘅啫。收衫咯。
又得嘅，係咪上天台收衫啊？人哋咁講啊。20樓係咪天台啊？咁天氣唔好執一執，聽日天晴嘅話再翻嚟。唔係啊。完咗個火車嘞，有新嘅 emotion 咯。仲應該有啲咩咧？有啲咩咧？唔係收衫。點解條友佢係咪去揾人啊？係咪去揾人？唔係。啱啱一開波你咪答咗我唔係咯。因為啱啱個提問唔係阿嘟姐問嘅咩？係咪唔見得光嗰啲嘢？所以即係我問唔到。應該其實嗰個人係咪 Michael Jackson 啊？做嘅佢20樓做嘅嘢係咪唔記得光？咩啊？唔係啊，都即係去20樓。問下佢係咪 Michael Jackson？唔記得光，唔係有光嘅，冇唔見得光。因為佢會擺個僆仔出去個窗台揈噶嘛。我見個僆仔。佢天氣唔好係咩意思先？落雨啊？天氣唔好落雨算嘅。打風啊？打風算嘅。行雷啊？係咪要走晒？我知啦。你又知啊？天陰算唔算天氣唔好？天氣唔好有好多唔同嘅範疇噶嘛。我要選擇性去回答阿天涯同鬼鬼啊！我成日都佢一提問，我又下意識地想答。唔出聲咯，因為我啲問題問得太有 point 啦。小氣唔出聲咯。而家拗緊頭啦，依家。可以講多樣嘢嘅，咁咧觀眾咧其實都可以提出提問嘅，而呢個提問咧係唔會受到啱啱嗰個遊戲限制嘅，即係話即使而家係阿嘟姐提問都好啦，係啦，咁但係觀眾都可以提問，我都會照答嘅，咁啊。我喺 chat room 度提問先。我都有我都係觀眾啊！咩啊？好似有道理喎，有筆啊呢個節目。你而家係咪唔當我係觀眾？咁啊，咁你提問之後，我幫你扣5滴啊！好小氣啊！呢個馬士奧，我已經好好啦，唔係扣10滴，係咪先？個天氣係咩天氣？同呢件事有冇關噶？無論任何天氣同乜嘢事有關話？無論個天氣點樣唔好都好，係咪都同呢件事有關？有關嘅。天氣好唔好同佢要唔係噶，佢呢個行為有關。唔係啊，係無論個天氣幾唔好都好，都同呢件事有關。你講嘅事係邊件事先？都要去20樓做嗰件事。哦，咁呢個就冇關嘅。OK， 即係我哋唔使估係咩天氣啦。天氣唔好，水浸到10樓，唔係啊。佢係天文台台長，佢住咗喺天文台。佢去20樓，佢就要上去個20樓嗰度收集天氣資訊。唔係啊，好似咩啊？你啱啱問係你去20樓係咪做啲唔記得光嘅事㗎？我有記得你嘅題目㗎。係啊，你冇講係咪翻屋企啊？咁我要答 CKC 啊，係。佢係咪行到去10樓？行到去10樓，跟住其實搭到去10樓，其實行到20樓先翻屋企啊。搭到去10樓，跟住行去20樓翻屋企，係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好嘅時候就要行到20樓，唔好嘅時候先搭到20樓喎。你唔係話天氣唔好先至去20樓咩？天氣唔好，涼爽舒服，所以適合就可以坐車上20樓咯。有個原因，佢搭 lift 去20樓同20都係翻去20嘅屋企，冇錯。咁重點喺個 lift 度，唔答你。壞咗？唔會咧，如果佢屋企喺20樓，部 lift 壞咗先至去到20樓，唔壞淨係去到10樓，不可能吧？係啦，
所以唔答你。估啦，估啦，早啊，企早晒4個，早啊，企鵝仔。早啊，企鵝仔。今日呢個我有呢個海龜湯有夠問問題。係啊，海雞湯嚟嘅。你引導啊，嘟姐啦，你可以引導佢估咗好佢。多噶咯你爭啲咩位？點解要答？點解要咁做咯？就係同 Marvel 有冇關㗎？你問下佢。係阿嘟姐表示我問都唔想問啦，你睇，我唔想理佢啦，已經。你哋諗清楚有啲咩方向可以思考下先。問下佢有冇人死啦，不如。佢係咪淨係得一個屋企係20樓啊？佢屋企係20樓定係10樓啊？唔係，其實佢屋唔屋企喺20樓都冇所謂，而家係諗緊點解佢每一日都要搭到10樓，行多10層翻屋企。個人健康你吹啊？我可以同大家講一樣嘢先，同觀眾講一樣嘢先。話說咧，呢一條題目咧，喺琴日咧，我就同阿鬼鬼嘅阿哥玩過嘅。佢哋而家問嘅問題嘅方向同當時係一模一樣嘅。有冇異能？一定係我嗰度啦。問有冇異能啊？一定佢冇問佢係咪？然之後用呢個唔係問你嘅。上去啦。係，等陣先，我嗰度冇問佢係咪 Doctor Strange 啊？冇啊。我覺得佢係 Doctor Strange。答你嘅。呢個唔計啊，但我就問佢有冇問佢係咪 Doctor Strange 啊？阿哥有冇？好，我睇翻先。923話個男人係咪有病？好啦，佢咧與其話有病咧，不如話佢有一個特殊體質啦。天氣唔好，都話佢有異能噶啦。行唔到樓梯。Follow the logic。天氣唔好，咪好 logic 咯。因為 Doctor Strange 嘅先天氣唔好嘅時候，就要上 Doctor Strange 洗咗腦啊！我就嚟俾阿鬼大添。On the person， 我把遮啊！咩把遮？哦，佢係 Doctor Who 啊 ！Oh my god！On the person 係佢男人上17咯，佢男人。佢 Doctor Who 咯，如果有遮嘅話。天就翻屋企，唔好天就唔好天就有遲啲翻屋企。係11萬要蒲頭牌唱。佢去10樓2拉個屋企。聽唔到我講。唔係10樓喎，係14樓喎。20樓。阿 Pia 嗰度係咪要 tune 我把聲？聲聽我聲嘅，佢都冇講話佢有食邊個把聲啊？佢啲聲好齊。我見佢我知啦，係咪因為個男人有風沙，跟住咩打風落雨嘅時候，佢就行唔到樓梯，所以佢要直接搭翻屋企？哇，唔係啊！我大估都係咁上下噶啦，不過都知應該唔啱。真係大聲啊！你講嘅仔，哦，係講嘢嗰陣時俾阿鬼鬼遮晒。OK。哦，咁應該係阿鬼太大聲啫。其實個人講嘢嘅把聲係差唔多，但係佢把聲特別尖鋭。係同步咗啫，冇事。冇可能啊！我把聲出名。即係兩種一樣嘅顏色，兩種一樣嘅藍色溝埋都係唔容易分辨㗎，係咪？睇下先。CCC 話係因為天氣唔好，佢有遮可以篤到20樓啊！佢係哈比人啊，係咪啊？問下佢係咪哈比人？佢係侏儒，佢係哈比人。冇錯啦。但係點解落雨先至？因為有遮啊，唔關事。佢平時唔帶遮，佢蠢啫喎。好啦，咁啊，試下還原翻成個故事咯。喂，咁點解佢明知自己侏儒撳唔到咯，仲要住咁高啊？佢租第二間屋唔好啊？咁點解唔係每日都帶一啲嘢自己篤下嗰個掣啊？做乜嘢㗎？大佬啊，搬屋好平咩？你都唔係唔知香港地價咩？咁自己帶嘢去撳20樓咯，做咩要？點解唔一開始唔好租嗰度，租個第二個咧？點解一開始要揀嗰度嚟租咧？你明知自己 incapable 去住咁高，但係你住咁高，咁係咪你問題先？好嗱，可以同大家講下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呢個問題啊，琴日都有人提問過啊，我亦都解答咗嘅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就可以特別再講一次啦。咁啊，關於呢個問題咧，其實而家呢一題啦，就係一個好歷史悠久嘅題目嚟嘅。係一個非常之耐，基本上同牛食草係差唔多，同 level 同階段嘅。跑過去啊嘛！牛食草唔好嗰個時間線嚟，時間段嚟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你
即係以前嘅一啲咩無障礙嗰啲咧，就已經係好缺乏嘅時間嚟嘅。OK，已經唔係無障礙啊，而係你根本住唔到咁高嘅樓層，你夾硬住完一個咁高嘅樓層做乜嘢啫？第二樣嘢啦，就係因為呢啲題目咧，往往都係要留低一個 bug 咧，去等你去區分到啊呢樣嘢點解佢要咁做。如果呢樣嘢連個 bug 都冇埋咧，你哋就更加難諗嘅。我覺得就係因為有呢個 bug，所以先覺得好唔難諗。我都覺得係因為有個 bug，所以先更加難諗。你睇我第一個嘢幾合理，嗰條友有風濕，天氣唔好有風濕，行唔到樓梯。我覺得我呢個 make sense 好多喎。牛食草咧，我有個好好嘅答案。嗰個人依起排牙，用排牙刨過去。啊？刨乜嘢啊？嗰個人用排牙咁樣刨下刨下，你嗰陣時唔係話用把口刨下刨下，你係話用條脷個窿掘個地度嗰個人，唔係歧視啲矮人，而係你明知自己矮，你根本就撳唔到20樓粒掣，你日日要行10層樓翻上去屋企嘅，咁你做咩要住20樓啫？如果你牛食草嘅情況下咧，你預期用個口奶咯，唔係你奶過去咯。用把口喺度爬咧，你不如好似條泥掹咁喺度攣。嗱，我有講過㗎，我有話滾動好似陀，好似爆式滾陀螺。係啊，你好似你當自己成摩擦力，你當自己成個油桶咁樣喺度滾動嘅情況下，一定快過你用把口爬。滾動應該係落樓梯嘅啫，滾動你上唔到樓梯啊嘛？唔係啊，我講個牛食草嗰個題目嘅話，咁你用把口咁樣攙扶自己嘅人係咪最辛苦先？唔係啊，我覺得可以刨條隧道出嚟再過去咯，用排牙咁樣刨條隧道，當條脷舐開啲草咁樣。嗰個人嚟㗎，嗰個唔係地鼠啊！我覺得 work 㗎，未試過。你知道我嗰陣時幾痛苦未啊？而家 OK，不過嗱，所以呢個咧就係嗱，所以呢個就係啦，嗱咁咧海龜湯咧係會有佢一定嘅不合理性嘅。咁但係咧，同一時間地咧，就係利用呢啲不合理性咧，去區分咧嗰個題目啊，到底想你答到啲乜嘢啊？我好心急第2條啦，我已經有答案啦。OK， 好，你而家答啦。睇，我問題都未知，你答而家即刻答啦。我哋咧撳咗掣你就要答。第2題啦。OK，問咗先。好，第2題啊，就係啊，可以見係第2題啊。咁啊，畢業紀念冊啊。畢業禮嘅紀念冊上面啊，全班同學都笑得好開心啊，唯獨阿小明啊，佢合埋咗隻眼啊，佢啊見到張相之後啊，校長就即刻報警啊。咁啊喺你答之前咧，我哋都係要做翻一樣嘢嘅，唔好唔記得我哋有抽獎噶。啲姐你抽啊？咩我抽啊？我已經知答案啦，我已經知答案啦，我好有自信啊呢個答案。大家信我，信唔信我先？信唔信我先？信啊！你講啊！邊唔信啊？邊次唔信？一定信。我可唔可以就咁講一定啱添啊嘛！你等一陣先，之後 turn 翻好啲位置先。好心急啊！我已經估到個答案。唔啱嘅話，一定係有6條題目問題。係啱啊！我都講。嗱，我個答案係好 make sense 㗎，係超級 make sense 㗎。好嗱，我 OK，我信你啊！啱啱就係阿鬼鬼話揀顏色啊！阿嘟姐俾你揀，我要紅色。係啱啱我都想揀紅色嘅，睇下我心口邊嗰個最邊嗰個右邊呢個係。OK 嚟啦，到底係邊個咧？收翻嚟。哇！我已經 feel 到我知答案。D 啦係嘛？H 啊 ，H 係咩啊？咩嚟㗎？只係阿 T 啦，問定係俾我問啊？係啊。現場有冇人死咗㗎？現場有冇人死咗？有。死咗嗰個係咪？我知答案。你知答案，你直接講啊！答案唔係提問，可以你講㗎。嗰個係 X-Men 嘅鐳射眼嚟嘅。好似點解你會相信佢？所以大家都唔可以擘大眼會死晒。你睇到我㗎。好啊，奶之後咧，我對你好失望啊！之後咧，校長，因為校長係正常人嘛，佢要係啊，舉手我知，咁你冇理由唔俾佢講㗎嘛？嗱，邊一個要眯埋眼啦？得鐳射眼係要眯埋眼嘅啫，成件事 make sense。錯咗一定係有6條題目錯啊嘛。係啊，
咁啊，咁你當我個題目錯。小明係咪死咗啊？小明死咗啦。哦，咁咪已經開估咗咯。小明死咗，校長咪報警咯。我而家要估啲咩啊？係咯。好啦，咁既然你都知道小明死咗啦，咁點解仲會喺相度出現呢？而點解嗰班學生都仲要揾阿小明一齊影相呢？嗰班有異能嘅人睇過去咯。聽唔到你講乜添？嗰班同學拉佢屍體去一齊影相咯。好啦，咁係咩原因而死啦？插埋佢隻眼咯，咁佢合埋眼咪唔知咯。唔係，全班同學笑得好開心，淨係得阿小明死咗，即係全班同學知唔知小明死咗噶？全班同學知唔知小明死咗？知。哇！佢係咪 Daredevil 嚟噶？我突然間覺得啲小學生好邪惡啊！成班知佢香咗，然之後夾手夾腳抬嗰條屍去影畢業相，黐線噶！成班僆仔拉咗佢啦。好啦，嗱，啲同學知道小明死咗，但係依舊去揾阿小明去影相，咁點解會有咁嘅動機？可唔可以討論噶？因為係咪啲同學整死佢噶？死人影相噶，啲舊咧英國都有噶，即係咧死咗都要照攞去影相噶嘛。木乃伊係嘛？唔係啊，真係死咗唔使木乃伊啊，就咁攞去影相噶，係咪你咩年代啊？我想問，你問佢咩年代嘅嘢嚟嘅？咩話？唔係淨係得是否冇關係，啱唔啱知唔知嗰啲嘅啫咩？現代定舊代咯？現代史定舊代史？冇關係啊！我覺得嗰個係漫係咪先影？而家唔影，有冇機會影？係咪啲同學整死佢噶？係咪同學整死佢啊？係。But why？ J 好話呢個係咪葬禮啊？嗰啲係咪叫葬禮啊？成班夾手夾腳整死佢，應該係叫殺人現場，唔係葬禮係嘛？但係佢話我睇到相，我校長點解報警啊？報警係因為見到個死人啊嘛。咁即係 supposing 校長係唔知嚿嘢死咗噶啦，嚿嘢。佢話係畢業紀念冊裏邊喎，即係咪發生咗好耐？同學係有心定冇心整死佢哋，整死阿小明噶？有心定冇心啊？冇心嘅。冇心，但係知道佢死咗，然之後仲要夾佢去影相，我就係覺得呢件事好邪惡啫。海龜湯係咁噶啦。唔邪惡噶，我覺得我諗啲班同學中唔中意小明噶？小明係咪俾人 bully 噶？係。啲學生蝦佢，唔想殺咗佢。小明係咪又有病噶？問清楚啊！啲有病噶，全部人都。死法有冇血出？你問下佢小明係咪有異能嘅？都話啱啱無奈開始講咗，佢有冇異能重要咩？佢死咗啦！而家係爭一個線索係未揾出嚟啫，你揾埋嗰個線索咧，咁你基本上就可以完整咗成個。佢係俾 bully 期間俾人哋導致身體有啲隱病出咗嚟啊？定係俾人明刀明槍懟死嗰啲啊？冇關。好，睇下先。死法唔關係啦，咁就因為小明死咗，唔想以為自己殺咗小明，所以佢咩？所以同佢影相扮佢在生。係校長就知佢死咗嘅。係啦，但係爭一個線索喎，就係。但係校長一眼望到去就知道佢死咗嘅話，咁佢應該都死得幾明顯下嘅喎，即係唔係七孔流血嘅話，都起碼塊皮灰晒嘅喎。點會可以扮到佢仲在生？影相嗰個唔係咩嘛？影相嗰個唔係校長嘛？但校長會睇翻啲相噶嘛？睇翻啲相就發現點解死咗人仲影相啊？應該係咁樣啦。咁點解會揾到呢個情況咧？即係點解校長會留意到呢件事咧？即係我而家要揾點解校長會留意到呢件事？會眯埋眼咯。就因為佢合埋眼，所以覺得佢奇怪啊嘛。咁即係佢平時一定唔會合埋眼咯。影相嗰個小明係咪原本嗰個小明嚟噶？影相係小明係咪原本嘅小明？係啊。
咁啊，小明有冇明顯嘅嗰啲叫咩啊？明顯死亡嘅痕跡啊？有冇明顯死亡痕跡？冇關。你又要我問點解校長一眼望落去知道佢死咗，但係你又話無關。喂，大佬，我有明顯，係咪同時間性有關啊？問佢係咪同時間有關啊？即係可能阿小明已經10日冇翻屋企嗰啲之類。唔係。唔係。原來小明係校長個仔。小明係咪校長個仔啊？唔係。小明同校長有冇親戚關係啊？無關。方法你問啦 ，Barry 無關啊？咩啊？刀姐睇你表演啊！問咗小明係咪人類尾？我哋呢度係冇呢個小明係咪人啊？靈異事件，冇呢個咩？冇靈異事件。係咪因為小明係咪人啊？佢眯埋隻眼，但係見到其實佢隻眼凹咗。我哋小明係隻貓。佢係人類啊！無心係條金魚啊！先無心，我諗起無心菜。小明問啲同學無心菜係有心定無心，同學話無心菜無心。之後小明就死咗，後來啲同學發現原來小明係可以唔使死嘅，所以為咗見佢而影相。唔係啊？點解我睇完都唔明你講咩嘅，大哥？我都唔明啊！乜嘢係無心菜？小明係咪翻咗廣州？唔係啊，小明死咗喺畢業相度。小明係咪通心菜咁樣？通菜咪即係通心菜咯，通菜咯。啊！比乾？乜嘢係比乾啊？小明係咪家明嚟㗎？小明邊個家明啊？小明其實係咪家明？全部人食晒啊！鬼你人哋去 Ray 你套你都唔出聲。我有校長係見到小明之後發現佢死咗，定係見到其他嘢先發現佢死咗啊？影正，多謝你啊！而家限定咗係啊，係我問一次啊，你啊加油啊！小明係唔係校長係見到其他嘢先發現小明死咗，定係見到小明所以知道小明死咗啊？你再問多次，唔好意思。我頭先講咗啲乜嘢？校長係見到張相嘅其他嘢，所以知道小明死咗啊？定係見到小明所以知道小明死咗啊？嗱，我將你呢兩個問題拆做我將你咁不如咁樣，我再問多一條問題啦，你直接答我嗰條。小明原本係唔係？小明喺影呢張畢業相之前唔係應該咁樣問都唔啱。校長係咪見到小明本體，所以發現佢死咗？小明原本係咪已經即係喺影畢業相之前已經死咗，然之後俾人拖咗條屍過嚟影相啫？即係掘起咗佢條屍骸嚟影。係啊，我第一個問題已經講咗。但係唔係掘起咯？如果你講掘起就唔係噶啦。But anyways， 我解答翻你原本嗰條水蛇春咁長嘅問題先，將佢拆開兩件事。第一，校長係咪睇咗張相以外嘅物件？唔係，即係張相裏邊小明以外嘅物件。咁個情況下咧就唔係。第二個問題就係咪見到小明，望到小明，然之後先得知佢死咗？係。校長原本知唔知小明死咗噶？唔知。佢唔知小明死咗，但係見到小明之後就知道小明死咗。中間係咪睇？因為會係中間有啲報紙佢死咗，所以就校長先知。一定係中間有嘢先知佢死咗噶啦。一定係有啲嘢先知噶啦，但係點樣知咧？爭少少。校長知道佢死咗係咪淨係僅憑張相去知噶？好啊 ，Hello 小野，好啊小野。好啊，咁啊，啱啱嚟啊！我想問會唔會有哆啦 A 夢咁嘅嘢噶？你問下佢有冇叮當？好啦，啱啱嚟嘅觀眾咧，如果唔知道而家玩啲咩咧，就係玩緊海龜湯嘅。咁目前為止咧，因為我哋呢個咧係黑幕嚟嘅。咁啊，啱啱抽完個獎之後咧，發現出現嘅情況就係而家只能夠係 Attila 咧進行提問嘅啫，另外兩個只能夠做引導或者係解答嘅角色。咁所以啊，如果你哋覺得佢哋真係頂唔順佢哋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咧用我呢邊嘅忠誠點數咧去攻擊佢哋嘅血量噶。
等佢哋減少呢個提問嘅機會㗎。係咪真係唔咁你答我問題未啊？係，請。啱啱冇問咗啲咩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死火啦！問下佢有冇貪佢係咪淨係單憑呢張相？係校長係咪單憑張相嚟去判斷小明係咪死咗？唔係，即係仲有其他嘢啦。咁校長仲見咗啲乜新聞？中間會唔會有啲新聞啊？即係喺影相中間再發現啊！即係中間嘅時候。不如咁樣俾個提示大家啦。我覺得係應該要知道校長幾時知道件事啊嘛。咪就係睇完張相之後咯。哇，K 白咁唔係啊！睇完張相係因為佢已經知佢死咗，所以張相係死咗啊嘛。咁會唔會中間知道佢死咗，再望住張相佢死咗啊？我想問下大家先。唔明嘅。我想問下大家先，你哋因為智慧即係翻學嗰段時間裏邊咧，影畢業相你係影一張定係影好多張？我冇影過畢業相，一張。成日有人同我影相噶喎，好難答你喎。頒一張給一張咯。世界巨星喎。成日都有人影。嗱，搞清楚我個問題啊，係影一張啊，定係收一張先？咩叫影一張定收一張？我晒2張咪有2張咯。即係簡單講，聽唔諗明。你哋影相嗰陣時，個攝影師係會淨係影一張，然之後劇拆一次，跟住你哋就可以走啊？定係你咁就梗係影一次啦！佢10萬個班級要影，佢點會同你影2次啊？話知你合埋眼定吊頸都係影一次嘅啫嘛。係啊。好啦，難度又增加咗啦，恭喜晒！一次趕你走添啊，唔係一次就走噶啦，係趕你走啊！下一班唔好阻住啲時間啊！一次就走。雖然我個答法同你嘅答案有啲唔同，但係頭先我嗰個真係好 work 噶喎。鐳射眼咯。如果你咁樣問嘅話，好明顯即係阿小明嗰班係影超過咗1張相啦，係嘛？定係小明本身病危喺醫院，俾同學拉去影相？唔係，呢張相應該係校長第一次睇嘅時候，即係未知佢死嗰陣時，以為佢只係眨咗眼。profile picture。跟住應該佢影咁多張都係合埋眼啊！聽到？應該係阿小明影咁多張畢業相都係合埋眼啊，需要阿校長報警啊！冇錯啦！屌搞沙，咁啱急得咁巧合埋晒啲眼，有咩咁出奇啊？我望你望下邊都已經合埋咗嘅。我可以同大家講下先嗱，作為一個你無論係影樓啊、成啊咁嗰啲啊，佢見到人哋咧，如果係長期都係合埋眼咧，按道理上咧就應該要係咁。阿小明嗰班有幾多個人啊？大佢嘅冇啊，冇關。我哋嗰陣時30幾個人啊！阿攝影師係理得你有冇合埋眼，直查完然之後就走噶咯喎！呢個張畢業相嚟噶喎，放火定點啊？我可唔可以講到現實啲嘅方法啊？我做過呢啲嘢嘅，就算你合埋眼，我會 key 翻隻眼上去，所以根本冇理過佢。所以校長根本係唔會睇到係嘛？因為你哋揾後生，我一定會 key 翻隻擘大眼嘅俾佢。咁咧。其實呢個答案都呼之欲出㗎啦，咁睇下你可唔可以重整翻成個內容啦？出咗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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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係小明俾全班同學 bully 死呢啲同學好開心咯，但係校長見到佢即係影畢業相嘅時候，直查咗唔知幾多張啦 ，N 張咁樣啦，但係 N 張佢都係合埋眼，所以校長覺得阿小明已經死咗，然之後就報警咯。Ask for follow，好明顯我有智慧啲人即刻 follow。咁啊，咁咧嗱，因為我啱啱點解會咁問咧？事關咧，我中學嘅時間咧就真係唔係淨係影一張即刻走嘅，通常呢個攝影師咧就係影2至3張咁樣嘅。咁啊，通常就係一張影完睇一睇，睇完之後跟住再影。我突然間覺得游龍應該係讀啲貴族學校，我都覺啊。點會呀？我哋嗰啲書都學校咧，個攝影師嚟到直查，然之後喂快啲走啊，下一班等緊啊！你唔走，老師趕你走。私校皇室貴族嗰啲。咁咧喺影相嘅過程裏邊，通常佢哋點解要影幾張咧？第一張係攞嚟 test 嘅，即係咧係啊 test 光啊，係啦，要試光啊、試性啊咁樣，跟住咧先至再影一張正式嘅。即係正規嗰種會俾你哋放翻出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可能第3張咧就係睇下你哋會唔會有個所謂嘅
funny face 啊，或者係一啲搞怪啲嘅嗰啲冇咯，搞乜嘢怪啫？唔正經，唔俾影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冇嘅情況下咧，一般情況下係會影2次嘅，最少影2次，唔計佢影完之後，跟住又要再執再影，再執再影嗰啲情況啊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咁啊呢啲情況下咧，咁嗰啲原稿啊、剩啊嗰啲咧，有可能會落入喺校長或者係其他老師手上嘅。咁然之後再執，因為始終個客係校長啊嘛。據我所知，每年嘅班級上最少1個合埋眼，幾個死魚眼。佢係咪死咗㗎？你有冇？你而家試下揾翻佢先。可能佢我點知我又冇聯絡？我話知佢係咪死咗？哦，冇啦，冇死咗要俾白金我。唔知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喺呢個題目入邊咧，就係話啦，校長睇完嗰堆相之後，發覺咦，點解小明張都係咁嘅款嘅，就開始就覺得有問題啦。咁然之後就意識到，睇嚟有啲事情發生咧，就報警啦。就係咁啦。我嗰個合理啲。咩啊？佢點解眯埋眼咧？係因為佢係雷射眼，佢影相係唔可以擘大，佢唔記得戴眼鏡。冇錯，我都講。阿鬼話乜就係乜，好合理，完全認同。報警，然之後就揾一個控制異能人士嘅地方，然之後去揾人拉佢。所以就係咁樣咯。成件事好 Marvel 啊！直頭係 X-Men 個 story。係根本係 X-Men 個 story。我覺得我嗰個 OK 㗎。啱啊！阿鬼講得好啱啊！可以話好完。OK， 好，咁啊，既然我哋而家咧，個進度非常良好，我哋而家咁就已經完成。梗係，睇唔睇到我哋係智慧擔當㗎？可以講一樣嘢啊，即係咧呢個題外話啦。咁我唔記得咗，好似係有關於都市傳說定乜嘢，其實有改編過嘅，就係話咧有啲咁嘅情況下咧，即係有死人啦，但係你夾硬捉佢嚟影相咧，佢通常嗰個班級都會遭受不幸嘅，或者嗰班同學跟住落嚟都係 keep 住遭受不幸嘅，好多人都會死於非命。好似有可能。咁點解仲要捉佢影相？係咧，因為少一個唔知死咯，唔齊整咯。我全部人都要齊齊整整嘅，咁樣又係咯，所以影完之後佢哋都好齊齊整整咯。佢哋全部死晒啊！最後尾唔知㗎，不過呢樣嘢係好似有拍過一套戲，係最後全部人死晒㗎。係咪嗰套 Crop Party 啊？唔知喎，唔記得咗。Party 屍體派對唔係，好似唔係。Crop Party 就唔係嘅，但係如果係動畫咧，係有改編嘅，叫 Another。我聽過。咁 Another 嘅故事大概就係話你即係有一個轉校生入咗去一間學校裏邊，咁然之後讀嗰個班級啦。咁當中有一個話係被詛咒嘅主角啦。然之後咧，咁喺件事嘅即係喺嗰個故事嘅經過裏邊咧，就會開始見到有啲同學咧陸續地死嘅，而佢哋嘅死法咧都係奇奇怪怪嘅。OK， 即係有啲係啊，咁佢哋咧就覺得係個受詛咒嘅學生去導致呢件事啦，因為嗰個主角去撩個詛咒學生去傾偈啊咁樣。咁但係去到後期咧，就發現原來唔係喎，而係有另一個原因喎咁樣。咁啊詳細咧我就喺度唔多講啦，有興趣你就自己睇啦。大哥唔好問啦。咩啊？但個班嘅老師都知㗎啦，唔好問啦。佢影相個班主任唔知，記住咗啩？點知啫？係咪先？即係學生要講真，你要霸凌一個人，佢會有無數嘅方法去掩藏呢件事㗎啦，係咪先？咩啊？班裏邊有死人，畢業前要揾到係邊個？差唔多啦，除非個班主任都有份，唔出奇㗎。以前啲學校你都知㗎啦，係咪先？而家唔敢講啊。好，咁我哋咧，話咁快啊，去到第3題啊，你哋啲血量仲係非常之健全啊，仲有90。咁係啦，係啊，見到咁有智慧嘅人，淨係俾人撳咗一嘢啫。早啊，女王。我哋今日嘅海龜湯咧，我哋有事嘅
CK 到咗你喎。係咁啊！啱啱到嘅觀眾啊，咁我都簡單講一講啦。今日嘅海龜湯咧係有觀眾互動嘅部分噶。你哋咧個忠誠點度啊，係有一個叫 Special Attack 可以攻擊佢哋嘅血量咧。如果佢哋嘅血量歸零嘅時候咧，就冇辦法提問，即刻答。OK，好，冇問題啊，我答到噶，你話唔係啫嘛。好，咁我哋就嚟第3條啊，嚟啦，嚟我啦已經。好，戰地記者啊喺沙漠裏邊啊影咗張驚世啊嘅相片啊。我呢個我真係知喎。咁啊，有一名少女啊，就向一碗水啦，佢就爬行。好啦，攞咗獎之後啊，咁啊個記者咧就喺浴室度割腕自殺喎。誒，到底咩事咧？喂，呢個我真係知喎。呢個我都知啊。咁知之前咧，我哋咧就真係要抽個靚獎先啦。啊，嚟啦！如果佢冇改題目嘅話，呢題我知道答案啊。阿啲啦，係啊，我估同我諗嘅我都知。係啊，紫色。俾你揀隻色，因為有好多紫色喎。係邊一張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就7隻。近藍色嗰張啊，不如揀呢個好嘢嚟嘅，近藍色嗰張紫色啊，鐵啦，呢張咯。OK，嚟啦。G 係咩嚟噶 ？G 唔好理，總之 G。你知啊？誒，OK，我可以去個 toilet 先。好啊 ，G 嘅係乜嘢 ？G 獎係咩嚟啊？只能夠係啊鬼提問啊。OK。哦。我先同大家講一講先。我原定咧呢一隻 game 咧應該係1個半鐘頭到2個鐘完嘅。如果咁樣玩法咧，應該可以3個鐘頭都未完。喂，唔好啊！我仲要出去買嘢，我未買餸啊，今晚。我係咪可以問啊？CKC 我玩完 ，OK 好，咁我而家收翻個 screen 先 ，OK 可以睇。我要忍唔住問，有冇異能？同 Marvel 有冇關？冇。有冇 superhero？冇。有冇人識變身？咩啊？有冇人識變身？冇。有冇大力嘅人？有冇大力嘅人？冇。冇咩？呢條唔係問題嚟。同 Marvel 同 DC 有冇關係？冇。Doctor Who 咧？冇。平常人啊？平常人。平常人啊？你要抽中先係有 limit 啊？聽唔到添。佢係咪地球王子啊？地球王子冇關。佢係咪 He-Man？唔係。平常人殺咩人？喂 ，special 嚟聽下女王 ，OK， 收到，誒，咁啊，得翻80我可唔可以試下推一嘢 ？OK， 等你唔好去廁所先。嗰個人影完張相，然之後全世界攻擊佢，點解唔救呢個靚妹？然之後受輿論壓力，第一下死咗。唔係，又唔使咁正嘅。個女仔係咪女巫？個女仔係咪女巫？唔係。係咪有冇黑貓？女王，我等佢問完佢想問啲問題，我直接答。有冇機械人？有冇機械人？冇。有冇魔法少女？冇。等陣先，冇靈異嘢，冇鬼怪嘢，冇一啲意想冇用噶，你講完呢啲嘢都冇用噶，佢會照問噶，你要親口答佢一次噶每一題。我知啊，佢問係唔係？我知啊，阿鬼問咧，唔係為咗想知道個答案，佢為咗問爽。係啊，所以冇用噶。係我推敲咗好多故事出嚟，但係我頭先嗰個係最直有冇見習嘅？冇。但係而家我嘅畫面裏邊有。我頭先我嗰個真係阿鬼，你問完你問得開心嘅問題未啊？係啊，係同組啊，但係咧，因為咧，睇下先，我有冇收翻埋咧？哎呀，收翻埋。阿鬼，你問完未啊？同動物有冇關係噶？同動物有冇關係？冇。阿鬼，你問完未？我想答。好啊，你答。我頭先答咗，應該係我同你差唔多嘅嘢嚟噶。佢話唔係，我咪試下。我同你肯定唔係差唔多。我先回答翻啊！女王先。嗱，女王唔知道，啱啱到唔知道啦，就係咧，因為咧我哋呢度咧係黑毛嚟嘅。點樣黑毛法咧？我哋會有一堆呢個一番獎嚟嘅。咁當中一番獎咧係會有唔同嘅題目啦，即係唔同嘅限制啦，包含啲咩咧？包含咧
有無限次嘅提問啦，20次啦、15次啦、10次啦、5次啦，或者係限制邊個人去提嘅。咁啱啱咧，每人咧就食咗1次嘅，而家咧剛好咧就係只能夠鬼問。所以咧，阿嘟姐同埋你話俾我聽，你話俾我聽，等我問啦。我唔係要嘟姐咧，我只能夠係嘟姐同阿好啊 Tina 咧，只能夠係去進行解答啦，同埋引導嘅角色嘅啫。我問咗好多噶，唔係我其實如果我你頭先問嘅，全部都問下翻出嚟呢單嘢係咪人為嘅？係咪人為噶？你指邊度先？你指邊度先？個靚妹要向住杯水爬，係咪人靚妹向住杯水爬？個靚妹係咪記者個女嚟㗎？個靚妹係咪記者個個靚妹女嚟？係乜嘢？唔應該唔關事。好，第一樣嘢，靚妹係點解我覺得好似風之谷裏面啲嘢咁樣嘅？個女仔要爬過去杯水度呢件事係人為嘅。係咪個記者做啊？個女問下啊！仔係個女仔係咪個記者嘅親屬？唔係。咁嗰個 Tina 先問咩話？係咪個記者令到個女仔要爬去杯水度啊？係咪記者要你叫個女仔去躝去杯水度啊？係。咁你哋推敲到未啊？哦，我知啦，我知啦，因為咧個記者想玩嗰個爬行比賽，然之後攞杯水去引個靚妹爬去終點。Just kill me, please！所以佢要喺呢個證明嘅監庫裏面，呢個女仔都可以爬過嚟到啊！杯水吊住佢，去拖個女仔去到終點。我知啦，嗰個女仔係咪爬緊呢個嗰啲毅力行嗰啲啊？嗰啲毅力行嗰啲俾啲水去吊住佢，吊到佢終點。係啊。所以然之後就被萬夫所指佢殘忍。哇！我覺得我 make sense 喎呢個。好啦。你留意翻個題目先，佢係咩身份？記者咯，但係記者要影個賽道最後尾跑個終點嗰下啊嘛。你點解冇？我覺得我已經導出咗個答案噶啦，但係個答案都居然答到咁嘅樣，唔關我事啦，係嘛？我係 feel 到阿 Tina 已經知道咗個答案，但係咧引導完之後，阿鬼都係腦分急轉彎，將個答案飄咗唔知邊。等等先，即係嗰個記者去引個女仔噶嘛，咁然之後咪要衝過條終點線咯，咁所以要吊住個女仔，然之後爬去終點線咯。我俾多條問題你，係個記者係咪好內疚啊？佢贏咗之後內疚啊嘛，佢贏咗啦，我好勁啊，然之後發現我做咗衰嘢啦。似係龜兔賽跑個女仔扮龜，係咪啊？加美拉又話嗰個叫都知，我求下你答啊！我覺得呢題我知道答案嚟答，好似好唔公平。唔係喎，我答錯咩？我完全用翻阿 Tina 嗰句嘢嘅喎。你鬼又完全用翻我句嘢啊！用翻晒啊！嗱，你話龜兔賽跑哪裏有出現過？點乜嘢跑賽跑哪裏有出現過？好，我提一提大家先。喺呢個時候咧，阿女王忍唔住咧，要 attack 你哋，所以你哋得翻70血。女王，我明明答得咁好，點解你要咁對我？你將啲字段咁去問。我直接答啦，好唔好啊？OK 噶，我唔好玩嘅。呢個都算簡單嘅，都算。呢題因為呢題問題我 exactly 見過條差唔多嘅，所以我一望到條問題我已經知道，所以我唔係好想答。因為打得太好太容易，所以要啲難度。我覺得咧，一陣間咧，我會將你哋3個限制嗰個數量咧縮細佢，然之後變咗你哋只能夠係限次數答。呢題咧係因為個記者想影張好勁嘅相，然之後咧就見到有個好口渴嘅女仔咁啊斟碗水，然之後等佢自己去影啦，即係等佢爬過去，然之後佢影相，然之後佢影完相攞完獎之後就覺得自己當時冇救到個女仔，就覺得好內疚，然之後就死咗啦。喺 replay 我有講呢個答案嘅。我第一嘢就講咗呢個答案。OK，係咪我要放翻大喎？呢個要。你 skip 咗排行比賽嗰 part 嘅話，應該有嘅。乜嘢啊？頭先最開初就係話佢影咗張好勁嘅相，因為個過程唔好，然之後所以佢內疚自殺啊嘛。睇 replay，你仲要 skip 咗個排行比賽落去啊嘛？咁又排行比賽再仆街啲啊嘛？黐
家可以上頭版喎！呢個做法，我呢個答法幾好啊！咁就會喺個戰場度變咗一個娛樂遊戲噶咯喎！哇！呢件事仲恐怖過二戰喎！唔係咯，但我頭先第一個係有講㗎，因為影完張相，然之後咧個道德問題，然之後佢自責嘅，唔係答我有講㗎。我識豬啊！唔好笑死豬啊！但咁埋爬行比賽 make sense 啲咯。OK，唔阻大家時間啦，唉，都唔好玩得太容易啦。你放心，我哋仲有好多時間，我哋先過1個鐘都左右嘅啫。OK， 好咁啊！咁真係嗰個答案啊？係啊，阿 Tina 嗰個答案，我嗰個係 model answer 嚟㗎。Don't judge me 啊！我嗰個都係啊，我嗰個係加咗少少創意，等個分數高分啲，可以回翻啲血㗎。咧係再殘忍啲㗎，不過咧我已經修飾咗啦，因為咧我覺得呢個咧我覺得佢如果加多個內容咧係比較過分。咁啊，anyway，咁我講翻先啦。咁咧原本嘅內容就係話咧，杯水咧的而且確咧係記者咧為咗要拍呢個咁精細嘅相咧，我篤尿俾佢飲，要拍嗰個叫咩啊？絕望感啊，所以要擺低嘅。咁然之後張相係唔係有個禿同個僆仔嗰個嘢啊？然之後個記者影完相啊，其實我覺得係呢堆嘢漏出嚟。我覺得個故事係悲傷嗰一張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係悲傷嗰張喎，所以我咪頭先講咗啲類似嘅嘢出嚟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個女仔咧，因為要喺戰場裏邊咁樣樣去爬啦，咁即係為咗嗰杯水啊嘛。咁但係發現咧，最後嗰杯水咧係無法飲用嘅。係啦，即係佢原本寫嘅 version 係尿啦，咁但係亦都可以係毒藥啊，或者其他嘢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咁我講啱咗，我將佢轉換成一個不宜飲用嘅水已經夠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記者啊就睇住佢飲完之後啊就死咗，然之後就捕獲嗰一瞬間嘅嗰張沙龍照啦吓。好啦，然之後啊佢翻去舊地咧，但係結果啊就俾人手印咗啦。內疚係啊，其實佢可以內疚而死嘅，但係即係佢死嘅形式咧，其實就冇所謂嘅，係啊，因為佢可以係他殺，可以係自殺嘅呢個情況。咁但係而家個題目上嘅話就自殺啦。好，咁啊講完呢一個題目咧，啱啱葉哥啊又扣多你哋10滴啊，你哋距離呢個血量啊得翻60咋？點解要咁緊要啊？仲有好多啊！係啊，你哋仲有6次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咁咧第3題嗱話咁快就搞掂，我哋距離第2題同第3題即係10零分鐘嘅。智慧擔當叫做係咪？所以呢個組合係咪好驚天地啊？泣鬼神咧，係咪先？你睇下嗱，你睇下又鬼又神同一個組合裏邊，扣晒會點？佢哋唔准提問，即刻答。喂，簡直強項！我頭先答咗好多次噶，不嗱，你試想像下阿嘟姐就係嘟姐就係印度嘅咩話？嗱，我冇講。唔好意思，講錯，埃及妖后嘅呢個設定，我俾嗱，我成日俾阿鬼鬼耀如木染，所以係咁嘅咋。好啦，你講印度啊嘛，聽到啊。跟住咧，阿鬼鬼咧又係死神喎。嗱，所以嗱，我哋咧呢一個組合真係驚天地泣鬼神，泣嗰個係邊個啊？大家自己知下吓。我咯，太容易啦啲題目。係意唔意思？我哋係咪最佳好拍檔啫，嘟姐？係咯，嘟姐，我幫你擺翻佢喺你附近啦，不如？關我咩事啊？你哋最佳好拍檔，我同佢唔係好熟噶咋，我唔識佢噶，我走先啊！我起碼唔係印度人，佢先係印度人啊！我講錯地名。anyways， 我哋咧嗱呢個時候就可以去到尾二嘅題目啦，第4題啊。OK， 哇，非常之簡短啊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容易嘅題目啊！我早知搞難啲啦，都真係高得就係遮住一條題目添。好，咁啊，颱風嘅日子裏邊啊，咁啊有個女仔咧喺個窗外啊，不停咁樣旋轉啊。咁啊，鄰居見到之後啊，即刻拉埋窗簾啊，並且報警啊！咁到底發生咩事咧？喺呢個時候啊，企鵝仔啊，終於忍唔住啊，要進行攻擊啊！你哋剩翻一半嘅血量50滴啊！好啦，然之後啊，我哋咧嚟一個最經
最緊張嘅時間啦，我哋抽翻個獎先。你放心，我已經 tune 咗你哋嘅限制咧，係縮小咗噶啦，所以咧跟住嚟應該係次數嘅機會仲多啲嘅。好，啱啱係阿鬼鬼去答完題目嘅，咁阿鬼鬼可以揀一張中間嗰張藍色，中間張藍色 ，OK。嚟，我哋睇下咩嚟先。係收翻埋嘅。睇下先啊！阿妹係9泣個泣，都只係搞個哭泣嘅泣，笑死。OK， 開嚟睇下先，係啲獎啊，只能夠只能夠問10次啊 ！Oh my god！ 應該一陣間就會俾人問晒噶啦。驚險刺激啊！嗱，只能夠10次啊，諗清楚啊！問咯，我答你哋交翻多嘢㗎啦。嗱，你只要俾我意識到你嗰個問題係有個問號嘅時候，我就會答你啊！答咗你，你瞄咪啊！唔好聽，係咪有超人冇啊？唔准聽。喂，觀眾唔係嘅，幫我問埋，有冇異能？有 special 嚟聽，可以揀人問。下次我應該要係問咗我想問嘅問題啊！邊個啊？司機先問咗我想問，係啊，我都想問呢個。我未答啊！咩啊？你明明話觀眾問你都會答嘅喎。係咪有死人？等下先，係啊，我睇翻先。係啊，佢問個女仔係咪死咗啊？做得好啊！又龍唔答咗啦，聽唔到啊！都話係咯，實在太有我心啦！我都覺得咁樣轉法一定係美少女戰士。Oh my god！嗱，大家開始跟到我嘅步伐啦。咩美少女戰士啊，小魔女杜惠咪啊，百變小櫻啊，跟住女王幫我問咗正。但係我覺得係咪唔係啊？係問佢係唔係嗰啲咩吊上去會好好天嗰啲公仔啊？哦，唔係啊，好答咗一次啦，快啲問啦！有幾神啊？我有啲而家有個新朵喂，㗎，唔得咁樣喎，你哋三件你話唱會 OK 嘅，聽落 OK 啊，但係我唔可以全部。喂，游龍，你答咗女王嗰題未啊？你答咗女王嗰題未啊？吊頸自殺係啊，跟住咧吓，點解要拉咁個古仔咪出咗嚟咯？鄰居見到有個靚妹喺度吊頸自殺，咪報警咯。雙男啊，最頂唔緊啊！發現你哋咁樣出 cheat 太衰啊，所以扣多你哋10。喂，唔係啊，你咪咩話？咩答咗咯？咪幾時我出 cheat 啊？我咪答咗咯。鄰居見到條女喺度吊頸自殺，咪報警咯。仲有啲乜嘢要答我？係咯，有咩啊？唔係，佢應該漏咗，佢嘅意思係漏咗中間咧，要打完卡先至報警。Oh my god！仲要影相打卡㗎？打完卡先。嗱，你話俾我聽，我哋仲要答啲咩先？仲有啲咩 special support 喎？哇！有人幫你加5滴喎，等陣成日幫你加翻5滴。應該要啦，我哋啲咁有智慧嘅人。先睇翻個內容先。我差啲咩未答啊？係咯。喂，嗱，點解要報警咪答咗咯？會唔會咧？本身嗰個女仔佢會打風嘛？跳舞啦。呢台風人啊！吹咯，就係俾風吹係咪？吹啦！你打係就400蚊，一係就俾風吹。你揀啊！呢一條係咪？好，咁啊，試下還原翻成個古仔出嚟先。游龍嗰啲題目唔可以推到咁現在，推翻去中世紀。唔係㗎，有啲打題目係唔風，同。你都識嗰度打緊風嘅時候，條女喺個窗台又好，總之唔知咩地方啦，總之喺隻窗嗰度附近吊頸，然之後佢又冇閂窗，吹到轉，係咁旋轉爆旋陀螺咁嘅樣咯。然之後個鄰居見到咪嚇到拉翻個窗簾報警，有人吊頸咯。點啊？你眼痛。好啊，一係嗱，我俾個 creative 啲嘅版本你。你想要咩 creative 版本？嗰個一定係魔法少女。
冇錯，然之後佢又變身，然之後咧最後尾咧要打低呢個颱風怪，打低颱風怪。鄰居見到以為有個黐線佬需要報警，有人有異能，因為變咗，之後殺變咗咗個蒙面俠。個鄰居見到佢開始打唔贏啦，佢要報警支援啊！冇錯，咁唔應該係報警喎，應該要變身喎佢。報警支援啊，因為平民變唔到身噶嘛。要坦克大炮過嚟，都話你哋3個啱一台㗎啦。係啊，咁嗰個颱風裏邊係咪會有鯊魚啊？如果咁講，你中意可以有嘅。颱風點會有鯊魚啊？你識唔識嘅？有暴風女神啊！有 storm 好笑到，梗係，好彩唔係龍捲梗係暴風龍捲沙咯，咪啱咯。咁第4題實在太容易啦。第4題應該擺喺第一啊。我覺得條條都好簡單喎。係咪？真係。第5條我唔出聲，我去個廁所，然之後翻嚟。嚇！我又唔可以咁搶夫嘅喎。唔緊要，你搶，我讓個舞台俾你。以為有咩啊？咩嚟㗎？Lori Ray 咩嚟㗎 ？OK， 好。包蒜頭攞食。我唔介意退下呢個舞台，最緊要你可以閃耀。阿鬼，靠你啦！第5題。唔好啦，我驚我轉個頭就 X 就見到我㗎啦。你得返35啦。好啦，講下揼個波鐘啊，咁啊俾人哋 special 嚟聽下，你得返35滴血啊。咁啊，我哋妒忌我哋嘅。佢哋知道你哋呢個組合夠堅啊嘛，所以係時候我哋嚟咩話？咩話？咩話？冇啊！咩話？咩話？冇啊！廣東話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嚟一條最後嘅題目啦。OK， 冇難度。好，男人啊喺個密室度啊就死咗嘅，現場咧就賴低咗部錄音機。咁啊撳咗部錄音機之後咧，就聽到啊呢個男人嘅遺言咧，隨後啊就聽到一聲槍響。咁啊，警察聽完之後咧，就判定咧呢個咧係一單謀殺案。有槍聲唔係謀殺，柯南嘅點解？係啦，嗱，你哋今次要做柯南啦，今鋪。OK， 咁啊喺做柯南之前咧，我哋又去翻最重要嘅時間啊！抽獎，好嘢，抽獎啊！好嗱，今次咧我就交俾觀眾去幫我揀先，你睇下你哋揀咩色啦。嗱，最先打顏色嗰個人，我就揀嗰個啊。睇下邊個係最先。冇辦法，見唔見到我哋呢個組合啊？見唔見到我哋個組合？情説咗係紅色嘅，我 remain silence。兩個紅色 ，OK。紅色好嘢嚟㗎，揀得好啊，大家。你個紅色，預備啦。係啊，我心口都有，知道好嘢嚟㗎啦。Oh my god！我哋到目前為止好似都未有呢個無限次數，不過算啦，有冇無限次數好似冇乜分別。可唔可以做俾我哋啊？唔知喎，做俾我哋得唔得啊？咩嚟㗎？做馬咯。E 係咩嚟㗎？ E 係咩啊？五次提問，即係咁問5次，5條係啦，嗱，由於呢個咧係最後一條嘅題目啦，咁所以咧觀眾啊提問嘅嗰度咧，咁啊我就唔會直接回答嘅。OK， 咁啊好差啊！啱啱又話俾觀眾一齊玩，而家又唔答觀眾，好差。我話係呢個咁嘅，你蝦女人。而家啲主持好惡劣，你蝦投訴出爾反爾抗議。好啦，係啦，我哋男人真係差。係啊，我差好一條。自我放棄咗。而家啲男人就係咁噶啦。早啊，早。男人咁樣嘅，早啊，好差啊！呢度嘅男人。好啊，我哋仲有你哋仲有4條問題可以提問。玩啊！我哋收台啦，不如反台。咁難做，唔好做啊！咪咯，唔好做咯。嚟，話過出嚟，唔好做啊！你睇下佢哋恰我啊！依家你恰我哋先嘅，自己無啦啦轉制度，然之後話人哋恰你，黐線，州官放火啊！你聽清楚先，我係話係唔會直接回答，唔係唔回答啊！所以你哋要睇下會唔會聽得到啊？咋？咁你點樣間接回答啊？用手指回答，
腳趾善遇。唔係你同我俾翻我條女想睇佢手指啊，收你手指出嚟，拎你啲手指出嚟。OK，啊5條 ，OK。嗱5次提問啊，我而家正式開始啦。係啊，男人喺秘密死咗現聽場。唔該上幾條例牌先。上幾條例牌，即係嗰啲咩超能力嗰啲，唔該上咗先。冇啊，嗰啲唔，我都話我由一開始已經答咗你唔會有呢啲存在。我知啊，咁都要問㗎。啊，係咪有超人？係咪有超人？跟住係咪有魔法少女？係咪？有冇人死？頂你嗰度有話死咗咯，同你提多次論題目。一開波已經話有死咗，你問我有冇人死？啊！我哋咁多，我哋而家每個地方都應該有個題目喺度嘅喎。請留意題目。我突然間想幫我問下咧，有遺言嘅內容緊唔緊要啊 ？Cheryl 有冇金田一同柯南？有同死 good。問佢有冇問 check 我 room 問 special attack，OK。喂呀，你哋淨係問有冇金田一？我嗰題咧，等陣先呀。二打 D 啊嘛，金田一。喂呀，仲有冇柯南我咧？我題目咧問下啦。你直接問啦，你唔好問佢哋啦，唔好啊。快啲啊！救我啊！有冇啊？有冇阿 Tina？有啊。阿 Tina 就係殺人嗰個人。OK， 我以我爺爺嘅名義發誓，兇手係我哋4個裏邊其中之一個。嗱，咁你而家知道有冇呢個名偵探柯南同埋有冇金田一啦？你睇下嗱，打橫3件嘅嗱，金田一、柯南，係一定係我做嘅呢壇嘢。乜嘢有冇印度人啊？企我睇見你小心啲改嘢啊！我係死神嘅，永遠都係兇手嘅喎。你不如揾啲唔係死神嘅人嚟問好唔好啊？你不如問隔離嗰個人死咗未？救命！哇，終於有啲有用啲嘅老友。男人講話我啲老友冇一啖氣先病啊！丁丁話咩啊？男人講完有冇吸啖氣先病？bam 係咩意思啊？病啊 ，bam 咪真係一槍焚落去咯。哦，我以為係 ban 咗 account 啊。唔係 bam 啊 ，bam 啊。啊！笑到喊。男人點解？你悟完之後你答咗㗎啦？屌你答啦！你喺度悟咗成分鐘，你同我講你答咗㗎啦？我都話唔會直接咯。吓？咁 CKC 嗰題咧，你悟多次啊 CKC 嗰題。你等一陣啦，揾翻佢嗰個內容先。淨係聽段錄音就判斷到係謀殺。佢話淨係聽段錄音就係謀殺。係啊，個題目度都答咗你係㗎。我突然間咧，我諗到咧，因為個錄音咧係我係為咗阿咩哥嚟殺你嘅，咁然之後聽完咪殺咯。你有冇睇過買兇拍人啊？OK，J 號幫你哋回翻5血，你哋去到30啦。Cheryl 到底有問唔問啊？幫我問下留言嘅內容緊唔緊要啊？係咪真係謀殺案例？係咪真係謀殺案例？有冇人幫我問下？但佢話佢謀殺喎，咁佢講咗話謀殺就應該係謀殺噶喎。不如你哋調下咩？留言緊唔緊要？留言你知邊度嘅？買兇拍人嗰套戲咪就係我咩幫你殺你嘅？係遺言啊！遺言緊唔緊要？錄音機唔係留言咩？嗱，我啱啱純粹理解一下啫。好，雙男啊，突然之間殺出嚟啊，偷襲你哋10滴啊，得翻20滴啦，你哋。雙男你死緊啊！話俾你知，我實會啤住你睇下幾時同人龍打，之後係咁撳咗佢。偷到5血啊！偷晒你。好似硬控下喎，你哋要不停咁。雙男，你再扣落去嘅話，我會將你永久列入在我嘅黑名單裏面。雙男，我會將你劃到幾兩歲。阿頭話緊唔緊要？我會將你啲啤酒啊同埋可樂會變晒做朱古力同埋橙汁。你啲啤酒。我已經回答咗阿童噶啦。你答咗佢啲咩啊？頂聽錯。遺言緊唔緊要啊？係啊，我答咗噶啦。
你答咗佢啲咩啊？答得清，可唔可以清楚回答啊？證人，有冇寵物全心思啊？想問啦，聽完就判定。其實我都係覺得應該係緊要嘅，因為判定到啊嘛。咪喂，等陣先，阿 Tina，你咪玩緊逆轉裁判嘅咩？已經啊你，我逆轉裁判，我有證據喺手噶，我唔係由零開始噶，師傅。點解唔怪游龍呢個機制？因為佢呼吸都係錯。有呢個機制唔代表你要用噶嘛。有喺度唔代表你要撳噶嘛。咪咯，金鋪有咁多金喺度，你唔去攞？你屋企夠有把刀落，你唔會隨便拎佢出去篤人噶嘛？唔係有你就要用噶嘛？我唔講咁遠啦，世界上最靚嘅 VTuber 係我，咁你咪會過嚟標我心咯？咩標你心？我係全世界最靚 VTuber 擺喺度。男人講完佢就之後嗰隻忍唔住字係咪即刻病？冇關。整到佢想嘅，我知嘅。係啊，翻佢啱回答咗阿玲嘅唔係問題啦。嗰餅錄音機係錄晒噶嘛？係嘛？你話傳出遺言後，即係嗰個人講完就俾人殺啦。點解咁似賭聖嘅嗰啲？賭神嗰啲橋段喎？係咪就係錄到一個人嘅聲？睇下 CKC 啊，禁停 record 停嗰句咧。recording 咦 recording 嗰句睇下先。unfollow 我，因為開完槍之後有人撳錄音機個 recording。唔係，但係如果係嘅，理論上佢會洗咗餅帶嘅喎。如果正常去諗嘅話，你係帶啊嘛，你撳翻後兩格，然之後再求其錄已經洗咗嘅咯喎。如果佢係帶嘅話，我真係揾唔翻阿 CKC 佢嗰個提問。我咪講咗咯，我讀咗佢嗰句嘢啦。因為開完槍之後有人撳停錄音機個 recording。係。好啊，做得好啊。咁嘅話，但係呢個我計到姐嗰個㗎，所以仲有3題。吓？讀佢 comment 事啊 comment 都計，你自己讀啦，有個車我唔讀啦，我唔敢讀啦個車，歧視女性，搞掂翻啦。我覺得佢歧視女性，呢個車唔關我事啦。呢個情況，我覺得佢對女性係有啲苛刻嘅。咩啊？餅帶係咪錄到盡？但佢話禁停喎，禁停又點樣錄到盡啊？係咯，咁你啲乜嘢啊？你話又有禁停，你又話錄到盡，咁即係點啊？你想點？你禁停就唔會錄到盡，錄到盡就唔使禁停。你冇蝦我唔知咩係劇 set 機喎，真係冇蝦我唔知咩係劇 set 機喎。我用劇 set 機時你未出世喎。Oh my god！我留聲機我都用過啊，點先而家？哇！你隔唔嚟？死神嚟，白花油。死神嚟啦，好多年嘅。點啊？到底係禁停定係佢自己停啊？游龍，你釐清翻呢樣嘢先，你唔可以兩題都答係嘅喎。因為佢如果錄到原停咧，就已經係唔會喐，但係你禁停，佢真係有人撳翻喐佢喎，兩嘢嚟嘅喎，禁停噶嘛。OK，禁停嘅話，咁個答案咪出咗嚟咯。跟住睇下先，禁停之餘，因為禁停就唔係密室。有人禁停就唔係密室啊哈，未爭少少。既然你禁停咗啦，咁跟住仲有一樣嘢令到呢件事先順理成章嘅，所以佢柯南嗰個嘢嚟嘅喎。吓？邊個順理成章啊？佢咪就係殺咗嗰條友，跟住之後禁停。嗱，呢個咧可能係鬼，呢個係鬼先至會比較熟悉知嘅機制嚟嘅，要係呢一種咩啊？佢飛天走佬啊？TP 走佬啊？佢好似最意咁。Doctor Strange，我很大分。我哋都未，我知點解呢個機制都未去到咁熟悉嘅。關於呢個，雖然嗱，認真唔玩，其實嗰個槍聲係咪同熄嗰個熄機有關啊？即係你個槍可以射熄佢噶嘛？我唔係同緊你講，冇咗條我頭先講咗，我唔係同你講，佢自己答啫。應該只有阿鬼用過。
我用過 teleport 咩？點解我唔知？接住落嚟呢一個係我嘅自言自語啊！法官大人，你千祈唔好答我啊！自我商討，救命！密室兇手即係而家係要揾兇手去咗邊啦，係嘛？唔係，唔使知道個兇手喺邊嘅，唔使知道兇手去咗邊，我哋又知道條友點樣死。爭一個步驟啫。我唔明個步驟喺邊喎。我哋知道條友點死，知道有兇手。嘟姐用過咩？用咩啊？我都唔知用咩，我都唔知你講。我覺得其實 set 機都真係用過嘅機會好低喎。我哋仲要仲係4隻腳喺地下爬緊嘅時候咯，見過。你有冇試過將嗰條帶將自己綁成木乃伊啊嘛？咁我唔通因為咁樣？哦，冇嘢。哦，即係你話條帶俾人回咗係嘛？你話其實 set 機條帶啊嘛，你要回咗先可以播翻噶嘛？係 OK， 好，而家一滴血都冇啦，好啦，請而家即時解答你哋嘅。邊個偷噶？邊個對我哋咁不仁不義啊？女王，女王，我真係咁我擺喺你心裏面噶。阿葉哥幫你哋。我哋而家連佢仲會話我哋揸啲乜嘢，我哋都未知。唔係啊，咪就係個男人喺密室死咗，跟住之後咁殺佢嗰條友病完佢之後回翻帶去一開始嗰度，咁個警察一播落去，咪即刻由頭開始播咯，咪即係話有人回咗帶咯，跟住就聽埋病咗佢咯。嗰啲機有啲係會自己回帶，即係殺佢嗰個係個警察。喂，幾下女王估唔到我哋有 special heal。女王唔好咁對我哋咧，話晒我都係你嘅小 fans 啊！阿葉哥幫你哋補翻5滴啊！你哋僅存嗰5滴啊！唔，但係啱咪講晒答案咯，阿姑姐。係啊，冇錯。但係啲機回到盡會自己回嘅，所以根本都唔知佢部係咩機。唔知喎。新啲嗰啲係會自己回嘅，即係你去到盡咧，佢自己撈翻嘅。咁好嘅咩？有呢隻噶，一隻就係你後期有咯，前期冇咯。係啊，你租完帶會自己回，即係你擺落機度睇完會自己回帶嘅。但係都係咯，要擺落部機度回咯。我唔想知啊，我唔想知啊。我打機知咯，我打機知唔會回帶嗰隻咯。所以飲過，飲過。而家即刻出嚟扮下腦先。呢個機制啊，係得鬼先知嘅咋，我都唔知呢樣嘢。我嘅認知上邊算啦，阿玲玲知啊，你唔話玲玲佬，你擺我出嚟做乜嘢啊？你擺阿玲出嚟邊先？阿玲玲係上網揾嘅，應該係。我唔可以上網，我睇 YouTube 嘅。咩啊？咁佢撳停咗又點樣倒盡啊？咁無論呢樣嘢都唔會成立噶喎，有人撳停咗嘛，咁即係唔會倒盡咯。咁佢點樣自己翻轉頭？即係有人撳佢咯。撳停咗之後，你再撳多粒掣咧，你係可以叫佢部機自動倒帶噶。你唔需要用手轉噶。自動倒帶咯。你哋而家話去到盡啊嘛，咁都冇去到盡，咪真係有人撳咯。我哋唔好諗啦，就諗下都知有方向啦。不過首先嗰部機係點唔好理啦。我諗，如果游龍唔知咧，根本唔知呢個 function 咧，我當佢哋一個係最 basic 嗰隻錄音機啦。我可以分享下嘅。我咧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嗰部機咧係要自己撳翻轉頭嘅。你平啊嘛嗰部。係啊，我窮啊嘛。呢樣嘢。唔係啊。我估佢如果咁樣，我知阿嘟姐想講咩嘅。嘟姐就係話，因為嗰餅帶本身就冇去到盡，所以如果你未去到盡嘅情況下，你可以自動回帶呢樣嘢本身就唔係啊，都可以 rewind 噶，有噶，你有掣撳噶。係啊，乜嘢啊？咁你都要撳翻粒掣啊！我咪不嬲話要撳咗粒掣咯，所以唔會自動回帶咯，你要撳掣咯。我一直都講緊你撳掣咯，舊嗰啲係冇得 rewind 啊，自己用支筆喺度撩。我知啊，我60歲噶，我知啊，知道有咩咁出奇啊？我 floppy 都知咩嚟噶。讀完一遍，你有冇見過 floppy A4 咁大啊？我就 floppy A4 咁大，我下次影俾你睇。我知道阿葉哥想做咩噶啦。明明成日喺度嗌自己18歲，然之後自己喺度救我啊！救我啊！女王。不過女王咧，你就算 special 嚟踢都冇用，因為佢哋已經答咗啦。係啊，我哋已經答晒啲題目咧。係啦，變咗4個嘅雜談啦。
嗱，我哋呢度係跨越現代同古代嘅呢個乜嘢啊？呢個我都係上網睇嘅咋，你咩古代啊？你啱啱先話影張 A4 咁大嘅 floppy 俾我睇喎，博物館有啊，英國最多係咩museum啊嘛，我帶你去睇，我車你去，係咪要揸住架坦克去啊？仲有講都未夠錢，原來已經完咗，係啊，完咗啦。不過如果你哋話想嘅話咧，係可以整個 special question 嘅。點睇？點睇？我揾下有冇所謂。我揾下有邊題好玩。我係驚阿 Tina 啫。誒，玩呢題啊！雙男連續睇咗10場啊，士巴拉斯。多謝雙男5年啊！呢5年嚟好多謝你啊！咩事啊？雙男有5年嘅啦咩？點解你唔喺我度5年嘅？心淡對佢。哦，好老啊！你對雙男有係咯，啲問題咁老嘅。咩又講5年咯？5年係啊。雙男咁耐嘅啦。好，咁咧嗱，而家先問一問先，你哋想唔想玩最後一題，定係去到呢一度？嗱，即使我玩到呢一題都好啦，咁觀眾可能未來嘅時間都有機會見得翻嘅。可以俾觀眾代替我嘛？都可以。我要出去買餸嘅，因為再唔出去嘅話會收檔嗰啲超市。後面阿西都可以。就睇下阿鬼鬼同阿嘟姐兩個啦。Thank you for follow，我冇所謂啊。你哋可以 special 就加觀眾落嚟玩咯。冇話佢哋直接去 chat room 都得嘅，係咪先？咁啊喺呢一度嗱，循例上都講下先啊，因為阿 Tia 都就嚟走啦。咁啊未 follow 我哋4個嘅就可以 follow 翻先啦。咁然之後你哋有冇啲咩要講噶？有冇啲咩嚟緊會做噶？有冇啲咩特別嘢噶？啊？即係你哋嚟緊有冇啲咩要宣傳？我要宣傳嚟緊4日我放假，星期5打後到星期1我放假，大家唔使見我。耶！我要宣傳我放假，繼續放假。跟就快收，係啦。咁啊，鬼鬼咧，阿鬼鬼唔見咗，鬼鬼唔見咗，係咪我叻機啊？睇下先。鬼鬼唔係啊，喂，我去買餸啫喎，鬼你咪冇餸要買喎，你買完噶咯喎。鬼鬼係咪爆機啊？佢呢下佢應該似係電腦爆炸咗咁慘，定佢行開咗啊？我都唔知喎，我覺得佢似行開咗。我覺得佢似爆咗炸喎。係咯 ，DC 仲喺咪度啊？佢喺度啊 ，DC 喺度，一爆到成部電腦炸爆噶啦，冇用噶。我覺得佢應該係成部電腦飛。佢咁快過嚟我度，唔好啦。我未 ready 啊，唔好咁快走過嚟車我啊！親自衝去你度送你去買餸。我行過去5分鐘嘅咋，唔使啊。咁樣啊？咁我哋就睇下觀眾先，觀眾有冇諗住呢個？真好似爆咗咋？你翻嚟啦！快啊！ sorry，唔好意思。觀眾有冇諗住嚟一個 special 嘅題目啊？未來日子都會見到㗎嚇。做咩？真係咁想睇嗰隻 floppy？真係差唔多 A4 咁大喎。係啊。咁為咗呢一個題目咧，咁啊，如果係玩呢個 special 咧，咁我就唔限制你哋任何嘢啦，即係唔抽唔食啦，即係直接以一個正常咁玩啦。OK，好，咁如果 OK 嘅話，嘟姐 O 唔 OK 噶 ？OK 啊。OK 啊，阿 Tia 就準備。你好啊，雙男你好。係咪？好啦，我就走出去先嘅。好啦。辛苦啦。みんなもお疲れ。我玩到好開心。又嚇到講日文啊！係啦，大話姐姐是過意咧。Oh my god！好。Thank you very much 啊嘛。咁啊嗱，因為咧呢個題目咧係拜拜啦。呢個題目咧係臨時加嘅，所以喺你哋嗰個PDF 咧係唔會見到個題目嘅。早啊，註冊咗，再見啦，咁多位。
好啦，咁我喺我呢邊講拜拜啦，我唔阻住佢哋玩題目啦。好啦，再見啊！咁多位觀眾，你哋未去遊龍嘅就去遊龍嗰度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等我射你哋過去啦。再見啦，咁多位，拜拜啦，麥丹呢？我哋聽日係打嚟二啊，再見。轉返個靚場，你哋準備出發。